喂，大家好，又我3D Design 料。今日咧，我去到深圳嘅龍華區，因為咧我有個香港客戶咧有層樓，咁啊要我哋幫手，咁我哋咧就幫佢哋做咗訂造家私啦，同埋室內設計嘅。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需要嘅，咁記住 WhatsApp 我哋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要去睇下師傅做成點。有興趣嘅就跟住我嚟啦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到咗呢個卓越啦，呢個就上堂嘅物業，上堂隔離大概行10分鐘到啦。啊，如果高鐵站地鐵就喺嗰邊，咁啊咁樣行過嚟，行過嚟。呢個裡面就係嗰個花園啦，有個泳池，有個水池，好舒服喎！呢附近係1棟、2棟、3棟、4棟。咁呢個客咧就喺香港做咗訂造家私，咁佢呢度咧就買嚟做退休度假嘅，咁啊佢就叫埋不如你做埋啦，咁啊因為佢香港嗰啲裝修訂造家私都做得比較順利，都幾好，咁都滿意嘅，咁呢啲就翻單啦。咁其實我哋收尾最主要都係介紹單多。今日咧就做安裝嘅，咁我哋睇下師傅做成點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高尚住宅區啦，就叫卓越嘅。咁如果你喺深圳北搭地鐵咧，就大概2個站就到啦，就喺上塘，係啦。咁呢個高層單位嚟嘅，咁啊三房單位，咁啊3房2廁，一個大嘅 open kitchen， 咁有個 library 嘅，有個讀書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啊亦都有衣帽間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去睇睇。好啦，咁啊到咗高層啦。咁而家去一去個業主間屋先。哇！師傅仲努力緊。咁啊，師傅咧就之前咧就做咗打底啦，因為打咗底先可以做呢啲背景牆嘅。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衣帽間，咁我哋燈咧就未裝好嘅。咁全部咧呢啲全部玩吊頂吊晒㗎啦，暗藏式射燈係啦。咁呢個就係衣帽間啦。咁啲鞋全部鞋書包全部擺晒落去呢個櫃，乾淨企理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換鞋嘅地方。呢鞋櫃，咁呢啲洞板嚟嘅，呢啲洞板，咁可以掛褸、掛包包咁樣啦嚇。咁所有嘅煤氣全部嘅嘢一個球館都用呢個櫃嚟包咗。咁呢入門咧，亦都有個獅子櫃啦，咁亦都做晒所有嘅燈帶啦。咁上下都有燈，然後下邊咧就愛嚟放拖鞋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咁核突嘅？咁有啲窿窿咧，因為咧到時咧我哋會放條鋁條落去嚟做一個裝飾嘅。所有嘅上邊同下面都會做一條鋁條做裝飾嘅，所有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鞋櫃，一個大鞋櫃。咁你睇翻咧，呢啲板咧係特別厚㗎嚇，呢啲係25mm 嘅厚板嚟嘅。咁我做高端訂製先有呢啲，通常都係18嘅。咁同埋咧一個櫃配件係好緊要嘅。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八龍配件，德國配件，咁就緩衝配件所以咧咁厚嘅板，咁高嘅板，我哋2個門鉸已經夠晒啦。呢啲緩衝嘅咁我啲線咧就引晒出嚟啦，有個 LED 啦，呢啲有個觸控啦，開閂咁樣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咧係一個大廚房呢有一個大廚房開放式。咁呢個中間咧亦都會有個賭台嘅。呢間屋咧係全部牆身都係包晒，用晒板嚟包晒。全部牆身都包晒。OK， 咁我哋講翻呢個 open kitchen。呢個 open kitchen 咧，咁呢邊咧就爐頭啦，抽油煙機啦。咁呢度咧就洗手盤啦。咁呢度擺雪櫃啦。咁呢度全部擺雜物乾貨嗰啲啦嚇。
咁下邊亦都係有啲洗手盤擺咗啲鑊啊嗰啲係啦。但係因為咧我哋訂咗配件俾佢，到時咧下一日咧我哋先會安裝嘅。咁而家師傅咧就同佢做好所有嘅電同埋所有嘅喉管，搞好條喉管。嗱，而家拉緊條電線，因為呢個廚房咧全部都有 LED 嘅燈帶嘅啊，全部配晒嘅。咁師傅咧而家做緊呢個燈啊。咁呢個咧，到時做完之後呢，呢個廚房咧就無敵嘅啊！咁就係一個好高級嘅廚房。就係冷氣咧，咁我哋咧就做晒中央冷氣啊，全部中央嘅中央冷氣、射燈全部暗藏式，係啦。咁講翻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小朋友讀書嘅地方啦，睇圖書嘅地方啦嚇。咁因為呢個圖書咧，好似 library 咁噶啦嚇，呢個可以係一個燙嘅形式嚇。咁見唔到配件嘅，全部暗藏式嘅。OK， 咁好似 library 咁啊，呢啲通常 clubhouse 啊，咁都係會做呢類型嘅風格，係嘛？咁我可以擺啲 cushion 啊，咁喺度睇書啦，咁擺書啦，係一個亦都可以愛嚟做一個古董又得嚇，一裝飾櫃又得嚇，所以都好靚嚇。咁呢啲電線引晒出嚟啦，做晒護板牆cover 晒嘅。呢邊咧亦都會一個裝儲物櫃。咁梳化咧會擺依個梳化擺依度，係啦。咁呢個龍畫區啦，呢啲商住區係特別靚。OK， 咁講呢個電視櫃咧，呢個電視櫃咧有一個大嘅電視啦，兩邊咧亦都係裝飾，可以擺儲物嘅。下邊咧我哋會配翻嚿雲石俾佢，啲磚咧我哋就做好晒啲磚噶啦。好啦，咁入翻呢個3房單位嚟嘅，咁第一間房咧就阿仔房啦，咁所以咧佢張床會比較大啲嘅，一張雙人床。大嘅雙人床，咁裡面咧就有都係一個儲物，一個電咧都引晒出嚟噶啦。咁咧呢啲咧做咗咁彈一個衣櫃，呢啲全部衣櫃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燈咧我就同佢裝咗呢度。OK， 咁都係一個到時我會做翻衣架啊，咁衣櫃。其實呢個係床尾櫃。咁有燈有可以掛衣所有嘅嘢都做好啦，係啦。呢度有儲物，我哋做咗撳彈，呢啲撳彈咧就係德國配件嚟嘅，比較襟用啲啦。咁講呢個大衣櫃啦，呢個大衣櫃咧就我哋做咗一個暗抽呢個弧形攞咗呢個弧形，咁呢啲全部都手工錢嚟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訂咧，呢啲全部都要加錢噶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一個大衣櫃啦，亦都配晒 LED 燈帶啦嚇。OK， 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做咗幾個櫃桶啦，做咗6個櫃桶。咁呢啲櫃桶全部都係緩衝噶啦全部都緩衝嘅，全部都緩衝。OK， 咁亦都同佢裝咗呢道門，呢道門好靚，呢道門好配咗個進口嘅手抽啦。嗱，呢啲咧係一個磁吸，係一磁吸嚟，一磁吸，冇聲嘅無聲磁吸即係咧呢個咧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有研究過嚇。而家咧香港咧有好多咧係會突出嚟噶嘛，咁因為咧有好多時咧佢冷縮熱脹咧佢就咳唔到，就要好大力咳，即係閂唔冚啊！咁但係呢隻咧就係一個新型嘅設計咧，佢係一個磁吸嚟嘅，同埋無聲人一定係吸到噶啦。係咪好靚？係咪好正？即係咧係好好用咯。
OK， 咁亦都同佢裝咗呢個配件，都係磁吸。OK， 咁呢個係裝飾牆啦，呢度配咗 LED 燈帶啦，呢度有個燈帶啦，呢度啲電掣咧全部引晒出嚟。廁所一陣再講。有呢個囡囡房，囡囡房咧呢邊咧成間房都包晒啊，成間房都包晒。有個大書台啦，全部都係中央冷氣，電掣引咗出嚟，到時加翻個電掣。所有嘅牆身咧都攞個櫃，攞啲裝飾板嚟冚晒㗎啦，冚晒㗎啦咁呢邊咧就都係一個大衣櫃，上下掛衣，上邊咧就擺咗啲被鋪。呢邊角位咧就可以擺下書啦，擺下書。咁一個大嘅書台啦OK， 咁呢個大書台有個床頭櫃，呢個拉嘅呢度亦都有8個，呢個就係一個儲物嘅，亦都係一個儲物。呢個呢個都係4個大櫃桶儲物嘅OK。呢度咧有個下翻櫃下翻嘅，咁因為呢邊咧就唔做下翻咧，要擺床褥嘅，所以做唔到啦，係啦。咁你留意咧，我所有嘅櫃係冇收口，內收口內收口設計，OK。同埋咧啲門板咧係25嘅，特別厚。同埋呢啲係韓國板嚟嘅，所以有一種柔和嘅感覺呢個 hallway 咧就全部用晒木紋嚟裝飾。好啦，入到呢個主人房啦，超級大嘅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咧，好，我哋走一轉啲衣櫃先啦。好，哇 ，OK。咁全部都係無縫冇收口，全部超多衣櫃。呢個係亦都係一個衣櫃隔牆全部都係衣櫃一個 L 型嘅衣櫃，啲衣帽間。呢度要開咗呢邊先，啲衣帽間。咁我哋咧就唔做到底，係因為擺篋要擺篋做晒全部 LED。咁我善用咗呢個櫃，咧就隔開個廁所，咁頂住就唔會睇到個廁所門啦。就有一個衣帽間咁你張床咧亦都可以擺呢度，係嘛？咁如果冇呢個櫃咧，咁對住個廁所啦，張床就對住廁所又唔係太好啦。咁呢個床頭咧，咁亦都配咗電配咗 LED， 一個好窄嘅床頭裝飾。即係所有嘅唔好睇嘅嘢，我哋都用晒我啲訂做家私嚟冚晒佢嘅OK， 咁師傅都裝得順利㗎今日咁你留意下啲門，我哋啲門係特別靚，好靚全部唔會露光嘅，好靚。OK， 呢啲細節位。咁就吸咗啦，唔使極升嘅啦，咁就閂咗啦，係咪好勁咁就閂咗啦，細力啲，慢慢溫柔啲閂咗啦 ，OK， 呢啲細節位，好啦，咁我去廁所啦，咁廁所同佢鋪咗磚啦，因為咧國內嘅樓咧就係一個清水樓嚟嘅。咁就佢冇廁所、冇地磚、冇防水層，乜都冇嘅，冇洗手盆，所以呢啲咧就全部都係訂做嘅，全部都做過嘅。咁呢度有個廁所櫃啦，呢度有個玻璃櫃啦，玻璃鏡櫃啦。咁我哋有個感應咯，哇，係啦 ，OK。咁呢度有個暖啦，因為如果有沖涼有啲水蒸氣，我哋就會撳呢個
咁呢個咧佢就會個鏡咧就會睇到啦。嗱，咁啊熄翻佢，嗱，呢個咁開嘅呢個。OK，咁呢度啊做咗個淋浴間啦，淋浴間仲可以坐下添，幾好。呢隻門，嗱，原本傳統啲嘅就係用呢啲噶嘛，係咪？咁啊房嗰啲咧，我哋就用咗一啲磁吸，好靚。嗱，呢個下次都係啦，下次同一種嘅門啦，呢個長虹嘅門係嘛？長虹，咁啊睇唔到嘅 ，OK， 咁亦都係呢個用呢個配件，呢個嗱都好靚，因為點解咧？喺廁所門就冇問題，因為廁所咧呢啲係鋁嚟噶嘛，呢啲鋁嚟噶嘛，鋁咧你配呢啲咧就唔會冷縮熱脹。係咪用配呢個手抽嘅配件就唔會冷縮熱脹，因為鋁嚟嘅，嗱，因為鋁嚟嘅，就呢啲不鏽鋼嚟嘅，咁就唔會冷縮熱脹。咁所以咧，佢閂嗰陣時咧，冬天夏天咧，佢唔會因為個空氣，因為個冷熱嚟閂唔到門啊。但係如果呢啲隱形門咧，佢就因為係木嚟嘅，如果佢冬天啊夏天啊冷縮熱脹咧，佢就會閂唔到啦，就真係可能要大力啲嘭嘭聲咁樣先閂到啦，係啦，咁啊嘭咁先閂到。但係呢隻就唔需要，呢隻可以好溫柔咁樣啊吸 OK 磁吸係啦。咁我哋去呢個廁所，呢個亦都係一個阿師傅做緊清潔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大嘅鏡櫃啊，大嘅鏡櫃。咁啊淋浴間、廁所全部都做好啦。呢個就吊空廁所嚟嘅，吊空啊！最好就唔好咁重啦，唔好咁肥啦，講笑啫。咁因為後邊咧做晒拉爆，唔會爛嘅依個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呢個大概咧1300尺，1300尺嘅屋嚇。咁啊，如果佢喺國內嚟講都係算細屋嚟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喺香港咧，咁啊呢個幾千萬㗎啦，呢個有係啦。咁啊師傅仲努力緊。OK， 咁我係唔打擾佢住。咁啊應該咧就過多2日就做埋收口就 OK 㗎啦。係啦。嗱，呢啲就係細節。嗱，我哋啲層板咧就全部用啲配件嘅。嗱，一般咧嗱，而家係冇下邊係冇釘㗎嘛，冇釘㗎嘛。嗱，喺內而家做配件啦。嗱，呢個成個插入去，成個插入去。嗱，插入去咧係完全睇唔到嘅。咁啊 OK 啦，搞掂啦，嗱平啦，咁樣咧，咁你睇下咧冇配件嘅，咁啊冇靚。咁如果依塊板咧隨時可以掹得出嚟嘅，拉得出嚟嘅。就炸咗啦！搞掂。嗱，呢度我哋所有都暗藏式嘅嚇，都係裝暗藏嘅。OK。嗱，呢啲就明裝嘅啦，又呢啲大家可以研究下啦。呢啲就明裝，呢啲就暗藏式。好啦，咁啊，頭先我就基本上介紹咗成間屋啦。咁特別注意就係我哋係冇收口嘅啊，上高呢個係做咗冇收口、內收口嘅設計。咁所以你就睇下好 clean 啊，清脆利落。咁呢個櫃咧就係一個隔住喺一個呢邊就因為擺
主人床啦，咁所以咧我用咗呢個隔牆櫃嚟隔咗呢個廁所嗰邊，唔使對住個廁所。咁呢個非常之乾淨企理大氣啊，一個比較温暖啲嘅感覺啊。OK， 咁我哋再出去睇一睇啊，兜個圈。嗱，呢邊咧就一個衣帽間啦，呢個衣帽間，呢個一個廁所做咗個廁所櫃啦，就幫佢裝晒所有嘅潔具啦。啊，呢個一個玻璃櫃啦，呢個淋浴間啦，廁所門啦，長門廁所門，呢個隱形門。嗱，呢個門好靚，值得一提嘅，因為一道門靚咧，就成間屋咧就靚啦。嗱，如果我閂晒數，等一陣先啊，一陣我show俾你睇。嗱，呢個就係女房嚟嘅，係啦，女房。咁女房咧就呢度有一個長嘅書台啦，上高係書櫃啦，呢個床尾櫃啦，呢個全部做晒儲物櫃桶啦，下邊。咁呢邊咧就入門口就做咗個大衣櫃啦。咁啊所有電咧都會引晒出嚟。嗱，睇個效果。嗱，呢邊咧阿仔房咁啊，阿師傅仲繼續努力。咁啊有大衣櫃啦，有床尾櫃啦，有 LED 燈帶啦。咁呢邊咧有一個儲物嘅床啦，下邊嚇。嗱，當我哋閂晒所有嘅門，係咪好靚啊？所有嘅呢啲隱形門，做晒包晒成個走廊嘅，靚唔靚？係啦，嗱，包晒成個走廊，閂咗門之後咧，好靚，係啊。咁啊，尤其是而家冇燈啦，如果冇燈嘅情況下就比較黑。但係如果我裝埋啲燈，有少少點綴咧，就非常之正啦。咁啊，依邊咧有一個電視櫃，好似頭先咁講啦，一個電視櫃下邊咧，我哋就做晒雲石噶啦，到時包埋雲石就非常之 OK， 係啦。咁呢邊咧就擺梳化位啦，後邊咧就閱讀間啦嚇，所有小朋友最中意啦，有個空間俾佢讀下書，睇下啲圖書啦。咁呢邊咧，阿師傅仲做緊一個 open kitchen， 係啦。咁中間咧係有個賭台嘅，但係未做好。嗱，呢度，喂，點解上高未做好嘅？全部啲邊未做好嘅，因為到時咧我係要配翻一個鋁嘅黑色嘅鋁嘅一個點綴一個配搭嘅，同埋咧呢度呢塊板我哋做咗一個吊頂，一個呢個吊頂咧就係一個上高就有燈嘅。咁所以一開燈嗰陣時就好靚啦。OK， 呢個廚房就無敵啦，超級大廚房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門口有個衣帽關啦。頭先我講完啦。依間屋所有嘅門、所有嘅牆都包晒。用櫃、用裝飾板全部包晒。天花全部包晒，全部做晒裡面嘅。全部暗藏式 ，OK， 好啦，咁如果大家對訂做家私或者呢個室內設計有需要嘅，咁啊不妨聯絡我哋3A啦，因為而家咧我哋做緊7折優惠，免費度車，係啦，唔好諗咁多，WhatsApp 我哋 ，OK， 如果中意條片，記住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，thank you，拜拜。